問答啦。你邊個報館啊？分區啊！你邊個分區啊？我咪呢度咯，懵㗎你！你講係人，你懵㗎你！你係咪叫黑警啊？你咪講！我而家問你係咪講叫黑警啊？嚇！係咁挑釁，你講咗啦！你係咪講黑警先啊？我冇講過黑警喎！你講啦！嚇唔怕？扮咩啊？啊？手佢啦，笨柒！笨柒！唔好講粗口。講粗唔係犯法啦，我話俾你聽。我係咪講得先？係咪先？你咪影啦！影啦！笨柒！碌柒啦！碌柒！講粗口你先。黑記啊嗱！我冇講過黑記咁耐啦，我黑警，我冇講過咁耐，你喺度講黑警，幾十個黑警啊！正乜嘢唔使你啊！嘥鳩氣啊你！你講粗口啦你！冇得撈啊！而家我講粗口，你老母！阿徐亮，對唔住，講粗口啊！係啊！咁點啊？點啊？咁樣咁點啊？點啊？黑記唔可以講粗口啊！你咪講粗口黑記！仆街啲曱甴嚟㗎！唔好意思，曱甴！唔夠人講開燈。曱甴，我冇開過你燈啊！曱甴！你同事開燈啊！唔夠人講。呢個老實搞你哋啊！同你講。曱甴，你搞我！你搞我！好驚啊！搞我！嚇！你講搞乜嘢啊？你搞乜嘢啊？你知道嘛？搞我哋！搞得廢話你！搞我哋！黎智英你老細大晒啊！喂，黎智英你老細大晒啊！搞清楚啦！呢度香港啊，中國地方啊！老細搞嘥氣啦！整個叉腰啊！黎智英你老細大晒啊！黎智英收皮啦嘛！我哋唔夠我講㗎嘛，跟住斷氣。阿陳等下先啦，中文想做記者你冇得斷氣啊！我話俾你聽呢段斷氣。我有得係捱。你係咪你睇呢段斷氣啊？叫你啲手機唔好嘈啊！冇得撈啊！我嘈啦！嘥鳩氣啊你！你叫咩名啊？你叫咩名啊？黑勁唔係啲人話嘅黑記啊！曱甴啊！我哋準備前車。曱甴啊！曱甴！曱甴記啊！廿招啊你！你又唔帶怕輸，廿招啊你！講粗口嘅啫！你講呢個怕輸再算啦。好心你以理服人啦，唔好講粗口啦，唔好意啊！搞鳩我！我都未拎機過啊！你搞鳩我！可唔可以以理服人？我搞你咩啊？你講粗解決唔到。而家你咪搞鳩我啊嘛！好多人啦！搞乜撚嘢啊？搞！你有冇搞咩啊？好啦，大家記者搞差人，做嘢啦嘛！傻你！講粗口解決唔到嚟㗎嘛，係咪？你真係話佢冇問題，影響別人情緒冇問題。我哋扮記者啲網媒，講粗口解決唔到問題，記者唔係咁樣樣㗎，我話俾你聽，網媒啦，係嘛？好多紅家喎，好想聽你發表喎。點解？有冇真啊？我有得提啊，講粗口過你。點解？點解？係啊，認得住我，我唔撚怕你搞鳩我啊，記者。有冇 number 喺度上？佢把聲夠㗎啦，佢把聲夠分析到㗎啦。係啊，你乜鳩我？乜鳩我？你講錯嘅。肥佬位啊！問你隻肥佬撚鳩撚成日講你，佢出嚟打鳩我啦，咪得陣。呢位白色着白色搞鳩我，咁你大聲。搞你乜撚嘢啊？搞你乜撚嘢啊？我搞你乜撚嘢啊？你講。講咩啊？我冇講過。